好啦，我哋咧而家就去温習埋咧百分數同埋少少嘅體積。經過一個快樂嘅農曆新年啊，係咪？百分數當然就100%就還翻晒俾劉 Sir 啦。體積亦都係同樣嘅下場啦，係咪咧？唔緊要，我哋咧曾經學識過嘅嘢咧，温一温咧，好快咧就可以掌握翻嘅，唔使咁驚恐嘅，因為都真係唔係好難嘅東西。其實百分數咧，佢基本嗰個結構啊，基本嗰個結構來來去去就係一個 A 是 B 的結構，A 是 B 的，其實根本就係個結構，佢唔用是就可以用個佔啦，係咪？A 佔 B 的，反正就係前邊係分子，後面係分母。前邊係分子，後面係分母。我成日都講啦，你想像一下，你細細個一放學嘅時候，咪啊媽媽嚟接你，你係咪一支箭標咗去前邊啊？係咪？阿仔就梗係喺前邊亂跑噶嘛，阿媽一定喺後邊追噶嘛。咁所以你自己記實呢一樣嘢，前邊係分子，後邊係分母。所以逢親揾百分數之前呢，你必定會得到一個分數嘅。咁呢個分數嘅結構就係前邊係分子，後邊係分母咁啊，擺落個腦袋裏面。咁啊，所以第一題 A，咁我哋前邊呢個自然就係分子啦，全部顧客就係分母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先至去睇下資料啦。飲咖啡嘅女顧客，咁啊，我哋睇咯，餐廳裏邊有80個顧客，女顧客就有48，飲咖啡嘅咧就有54，飲咖啡嘅女顧客咧就係36，咁所以啲資料係俾咗你嘅，佢都唔使你計嘅。飲咖啡嘅女顧客咧 A 係等於36，咁全部顧客係乜嘢咧？係咪啊？全部顧客究竟係80定係54？佢唔係講緊全部飲咖啡嘅顧客喎，係講緊全部顧客喎，所以咧就係等於80啦。咁因此咧，我哋計數嘅時候咧，前邊係分子，後邊係分母，當然就要乘100%啦，係咪？咁啊，聰明嘅同學仔啊，跟住梗係搞個約簡啦。咁啊，呢個約完就係約4就得9，約4就得20。咁啊冇得約咯喎，咁啊再約啦，同100約啦，呢個得返5啦。咁啊9、5、45，千祈唔好漏咗個 percent，真係唔好搞到啲 percent 咧。有啲同學仔咧，成日一做呢啲數咧，嗰個 percent 就神出鬼沒嘅，淨係得開頭列式有，個答案咧有，中間又冇咗嘅，即係好中意咧咁樣寫啦，跟住就會突然之間咧9乘5啦，然之後咧就等於45% 啦。咁呢度就係咪已經死咗啦？死咗漏咗個 percent 啦，係咪？甚至乎咧再渣啲嗰啲咧，就連嗰個最後嗰個percent 咧都唔見埋，咁啊直接等於45，係咪啊？咁如果個答案答我45嘅，就會成為一個最出色、最優秀嘅0分啦，係咪？咁啊，其實佢張工作紙都唔係幾理想嘅，因為佢已經提供埋個 percent 俾你。你要記住，唔一定要俾你㗎。係冇必要俾呢個 percent 你㗎，俾你係簡單，唔俾你就係正確嘅要求嚟嘅，因為你哋已經好大個嚟㗎，冇理由咧提供咁多資料俾你哋嘅，所以你自己要謹慎啲去答題嚇。好啦，然之後第二題啦，又係咁啊，男顧客佔全部啦，咁啊望翻嗰幾隻字啦，男顧客係冇㗎噃，冇男顧客呢一樣嘢喎，咁冇點算啊？冇我哋咪計佢咯，係咪？既然你唔話俾我知有幾多個男顧客，我咪自己計下有幾多個男顧客咯。咁呢個世界唔係男就係女，唔係女就係男㗎啦。佢講咗俾你聽，女仔有48，咁所以呢個男顧客，呢個男顧客其實係咪就係80減48等於32啊？80減48等於32啊？聰明嘅同學，你攞50出嚟減就得2，所以咪32咯。咁你要識心算啦嚇。咁所以咧，男顧客係32，咁啊全部顧客頭先做咗啦，係80。咁其實一眼都睇到啦。咁嗱，因為而家唔係做列式計算啊嘛，咁我哋其實約一約減係咪？除8就得4，除8就得10，
咁就已經係40% 啦，因為4/10嘛。咁你就唔使將佢約到2/5嘅，因為約到2/5咧，你又冇咁好睇。咁啊，呢個就睇下你自己個數感有幾強啦。好啦，唔飲咖啡嘅男仔男士啦，唔飲咖啡嘅男士，咁飲咖啡就54，飲咖啡嘅女就36。咁飲咖啡嘅男係咪先？可以度揾到飲咖啡男？飲咖啡男就係54減36就等於18。呢個呢就係咖啡男啦。咖啡男，咁男仔有32人啊嘛，頭先計咗18人係咖啡男啊嘛，咁所以唔飲咖啡男就係32減18，因為就係呢啲係簡單二分法嚟嘅，必然你一係飲咖啡，一係唔飲咖啡，一係飲，一係唔飲，係咪？飲緊咖啡都係飲咖啡，所以係冇第三款嘅。所以咧，唔飲咖啡嘅男咧就係32減18，即係有14人啦，即係有14個啦。全部咯噃，又係80啦。咁我哋又係簡單去做個約簡啦，80/14，咁啊除2就係7啦，除2就係40啦，咁啊乘翻100%，咁啊繼續約啦，約簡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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咁啊35/2，即係17.5啦。你話劉 Sir，我寫35/2得唔得啊？其實 OK 一樣嘅，因為我哋而家接受用假份數表示答案啊嘛，係咪？咁啊，第一題咧，我哋講得慢喎，咁所以第二題咧，你哋咧就應該係掌握得到噶啦。咁我就要快少少啦，因為時間有限啊。藍色嘅原子筆佔呢兩種啦，咁啊兩種就係400，藍色就係160，咁啊即係40/16啦。咁啊當然我哋再聰明啲，直接約4啦，約4得4，約4。160啊，對唔住，約4就得40，係啦。咁所以我就唔再約落去啦，因為已經係8份數啦嘛，所以就係40啦。藍色原子筆是紅色的，咁啊藍色是紅色，咁啊即係240是160的，咁我哋又係搞咗個份數先，前邊係分子，後邊係分母，一眼就約咗個0先啦，跟住約8啦，就3就2，即係3/2，係咪？3/2，你要記住，千祈唔好寫咗3/2落去喎，因為呢個咧仲要乘翻100% 先至係8份數嚟嘅噃，因此咧係150% 啦。咁啊，紅色是藍色，咁啊即係調翻轉啦，咁即係2/3啦。咁啊呢度就要留意啦，2/3咧，其實咧佢係除唔盡喎。你話劉 Sir，我用200/3做答案得唔得啊？咁當然係正確啦。你或者我亦都再可以將佢變做咧66又2/3嘅 percent 嘅，即係話你再除翻做大份數亦都可以。咁啊，你要記住，除唔盡嘅時候咧，就係要用份數表示啊。好，跟住呢個啦，經過減重之後，體重下降至原來的92%，咁即係話100% 係85，係咪？咁啊減咗之後嘅體重係幾多咧？咁其實本來咧就係直接計嘅，係咪？咁啊直接計啦，乘100%95啦。但係如果你咁樣計咧，可能就會比較慢啲，因為咧我哋可以咧用翻嗰個技巧，10% 就等於8.5，1% 就等於0.85，係咪？咁即係話2% 就等於1.7，咁而家少咗8% 啊嘛，所以咧就係85公斤減咗10%，再加翻2%，其實你就可以咁樣諗嘅，咁即係計一計佢啦，係咪？80減6.8，即係80減1.8， 78.2公斤啦。咁咪自己小心啲計啦。一樽水有375ml，飲咗56%，咁即係還有44%。
還有44%。咁我哋亦都可以係375乘1減56%啦，因為而家係計剩低嘅水啊嘛。咁我哋都咧可以諗一諗4% 係幾多喎？1% 就等於3.75，係咪？2% 就等於7.5，4% 就等於15，係咪啊？咁所以咧40% 自然就係150啦。咁啊，兩個加起嚟就係165。咁呢啲就係啲心算嘅技巧啦。如果你冇呢個心算嘅技巧咧，咁你就要慢慢計啦。點樣慢慢計啊？即係375乘以100×44，跟住去咗揀啦。呢度係11，呢度係25，跟住呢個係1，呢個係4、3、1、12、13、14、15，呢度係15，你就要咁樣約揀去做。咁就痛苦啲咯。如果你可以理解到點樣運用1%、10%呢啲小技巧咧，咁成條數你就計得好舒服㗎啦。好啦，我哋列咗啲字去先。咦？好。咁啊，一個星期長高咗8%，咁又係啦。35cm 1% 就係0.35，係咪？2% 就係0.7，8% 即係2×4=8啦，7×4=即係2.8，所以咧就係37.8。呢個就係純粹心算啦。列式就係35乘開括弧1加8%啦。咁啊，第6題呢度咧就係要考緊中文啦。65% 已就座，即係已就座係65%，未就座就係自然就係100% 減65%啦。即係全部人減咗坐低嘅就係未坐低啊！你唔會話啊，唔係喎，佢坐緊喎，坐到一半未坐好喎，未坐好嘅人就係未就座，坐緊 pat pat 未掂到都係未就座，所以就唔使拗㗎啦。所以呢度係35%，因此個多就係講緊個相差就係相差30%，即係坐咗嘅同未坐嘅係爭30%。咁我哋知道啦，120 10% 就等於12啊嘛，30% 就係36啦，搞掂。好啦，第7題，4成係男人啊，10% 就係30，40% 就係120啊。女士，女職員入邊有55% 係機艙服務員咯喎，咁女職員有幾多人啊？減一減就知係有180人啦，係咪？180人50% 係等於90人，5% 就係9個人，因此就係99啦，搞掂。好啦，呢度咁啊最簡單啦，就咁長闊高乘埋去啫嘛，係咪？所以就係25乘16乘5，絕對係可以死計嘅。咁嗱，如果你上堂有留心咧，我哋學過少少數學嘅速算啦，25同4係最 friend 啊嘛，係咪？咁我將個16拆做4乘4，所以咧呢個就會前邊變成100，後邊就會4、5中20，答案就係2000啦。咁你話我唔識咁樣做噃，冇咁精靈噃，冇咁精靈咪慢慢計咯。好啦，跟住20，咁啊問你嘅容量係幾多 lit 喎？係咪啊？所以咧呢個就係20乘20乘20咧，就等於8000。咁你留意啦，8000 lit 咧就會浸親嘅咯喎。呢個係 cm cube 啊嚇，8000個 cm cube，因此係等於8000個 mil。呢一個係陰嚟嘅，佢係8 lit 啫。咁啊，不過嗰日留喺度做嘅同學係冇人俾佢陰到嘅。好啦，長方形有咁多水，問水深，講咗啦，水深即是高。OK，我哋求高，即係體積除長除闊，咁即係80除長除闊，咁啊，即係80
8除以2啦，44除11，咁啊4啦，做完。好啦，右邊容量就係6乘6乘6啦，你哋應該就要識背㗎啦。咁啊216乘以3/4，咁啊又係約簡啦。除4就係54，3、5、15，162。咁呢啲都係冇乜艱難嘅東西，好直接㗎啦。好啦，雄性小狗仔，雄性識字嘅係咪？係3隻，全部狗仔係9隻，所以咧就係嗱，你可以咁樣寫啦。誒，劉 Sir，我一眼就睇到咁樣喎，咁得唔得咧？當然係接受啦，因為3+6係絕對信任你哋係識得心算㗎嘛。咁所以咧就係100/3嘅 percent 啦。咁記住呢個係變成33又1/3啦，因為除唔盡，我哋用大份數去表示啊。呢個自己留心。好，總支出係180蚊，購物嘅支出同膳食支出多幾多？購物係45%，膳食係35%。咁你當然你話我180乘45%，呢個就係購物啦。減，因為購物支出比膳食多嘛，購物就自然係多㗎啦。180乘35%，嗱咁樣做係啱嘅，冇錯嘅，不過係會慢啲嘅。咁我哋咧其實可以先諗咗個比例，個比例其實就係，喂，佢咪就係多咗10%咯，係咪可以咁樣諗啊？諗咗個比例先，咁樣係咪計起上嚟係咪爽手好多啊？藍色嘅部分呢度係咪直接睇到係18啊？如果你用紅色嗰邊計就慘豬啦，係咪？等我都要諗一諗啊，即係90減9啊，即係81啊。呢個18乘3就54+9啊，即係63，咁樣就痛苦啲咯。咁當然你話我唔係喎，我心算小超人喎，計數超快喎，咁用咩方法都冇所謂啦，係咪？咁啊，但係藍色係舒服啲咯。好啦，第14題啦噃。咁啊，呢個波波嘅體積，咁我哋放大幅圖啦，係咪？咁啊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咁啊，去到呢度就係100，嚟到呢度自然就係75啦。咁所以就係75啦。咁呢度 total 係200，咁呢個係75，呢個係75，呢粒色仔自然就係50啦，係咪？咁呢個都冇難度嘅。好啦，兩塊啦，係咪？所以呢一幅圖我哋要寫翻880喺度啊。水位上升，即係高度啊嘛，係咪？即係話將呢兩粒嘢放落去之後，佢就會變成一個長方體，係咪？一切嘅物件都係長方體嚟㗎嘛，呢個世界係冇其他東西嘅，記唔記得我講過？因此咧，呢個長方體就係880除長除闊啦。咁即係咁啊，約簡啦，22除10啦，等於2.2啦。咁啊，冇乜特別啦。6cm 邊長裡面有108，咁即係話一樣道理啦。水深其實即是高度啊嘛，求高度就係體積除長除闊啦。咁啊，108同6約簡咗先啦，即係sorry 啊，10幾啊，18除6啦，咁咪等於3啦。好啦。將一個石仔抌落去高咗2cm，咁即係話呢一嚿石仔好明顯就係長方體嚟㗎啦，成嚿石係咁樣抌落去㗎嘛，即係6乘6乘2咯，所以就係6乘6乘2啊。你想象嗰嚿石仔係一嚿長方體嘅石仔就好簡單啦，72搞掂。咁啊，自己留意啲單位唔好錯啊。留意啲單位唔好錯啊！即係問你 cm 就寫翻 cm 啦，問你 cm cube 就寫翻 cm cube 啦。咁自己謹慎啲啦，難度唔高。OK，加油！